呢個閪佬屎忽窿痕鑿開嚿石，冇諗到爆咗件極品裝備。呢把弓西鳩撚嚟，唔使用箭，出力一拉就出到嘢，威力仲好閪恐怖。12噸重嘅城門話爆就爆。咁啱國王閹雞周圍咁抄呢把弓，冚家產想釋放班生番出嚟。不過佢好似盲頭烏蠅咁，一啲頭緒都冇。佢知道聖女大波蓮有未卜先知嘅能力，想揾把弓就要靠佢。閹雞隻爛蛋去到邊殺到邊，見到佢都怕。番鴨兩仔乸住喺山卡拉咁偏僻都唔得，閹雞嘅軍隊準備殺到，佢哋要搬去地獄山，點知有軍佬玩嘢，唔俾佢哋跟尾。番鴨興個辣雞打到佢閪咁，傻強唔好彩俾佢夾咗當人質。隊長見佢咁好打，請佢參軍一齊對抗閹雞。傻強陰公都閪咁，俾隊長炒魷魚。當晚隻柒頭殺咗2個伙計，去揾閹雞諗住跟佢揾食。個仆街又捉咗祭司，想知道大波蓮嘅下落。祭司驚頂唔住會爆大鑊，自己切咗條脷。閹雞最睇唔起嘅就係反骨仔，不過見佢咁有誠意，勉強收佢做僆。但係入職前要自宮，叫牛頭怪打爆佢春袋。唔使幾耐，閹雞真係殺到山卡拉，班爛坦準備冧番鴨老母，仲得了嘅？番鴨即時同佢哋搏命，冇錯，佢係好抽得，可惜蟻多嬲死象，俾班閪佬撳住冇得惡。閹雞當住佢個面冧咗佢老母，傻強想幫佢埋單，閹雞話留翻佢條命去做咕哩。個冚家產咁閪殘忍，連天上嘅神都睇唔過眼，點解唔喐柒佢呢？神係唔可以插手凡人嘅事，除非生番放咗出嚟。宙斯警告其他嘅神咪亂嚟，唔係就殺咗佢。番鴨做咕哩辛苦到閪咁，挨喺水池邊攰到瞓着咗。啱好大波蓮行過掂到佢，睇到番鴨攞咗神功嘅畫面，唔得，今晚一定要教腳，叫善雞揾多2個好打嘅幫手。夜晚冧咗幾個守衛，幾條友走甩咗，冇走嘅3條女就陰功咯。不過就算俾人打到閪咁，都冇出賣大波蓮，個個都爭住認自己係先知。閹雞叫人去揾大波蓮翻嚟，番鴨佢哋要搶隻艇仔走佬，幾個神睇得一清二楚。咁冇拎叫海神落去幫佢哋。番鴨佢哋上咗船，我諗到船艙仲有好多閪佬，夠閪佢打呀！火燒眼眉啦，海神即時衝落去，越嚟越多守衛嚟啦。海神落嚟嗰陣，好似引爆個核彈咁，班守衛仲十下。戰雞佢哋走得快，上咗岸，班守衛就冇咁好彩，冚唪唥彎晒，幾條友執翻條命，成個人黑麻麻。大波蓮話睇到番鴨攞到神功，仲跟閹雞揾食，冇可能，佢殺咗番鴨老母，跟住幾條友翻山卡啦。番鴨要搞掂老母條鹹魚，另一邊閹雞知道咗大波蓮嘅位置，只不過佢哋趕到嗰陣，班守衛釘咗番鴨，將老母擺入神殿，無意中發現嚿石唔妥，隻閪佬鑿開嚿石，居然係把神弓。佢試咗下，好似好勁咁，點知有人掟咗把刀埋嚟，原來係牛頭怪嚟啦。2個打起身，個仆街牛頭怪有鋪牛力，西鳩撚嚟。不過番鴨食過2碗夜粥仲勁，斬咗佢個頭落嚟。出邊仲有幾隻馬喐柒扇雞佢哋。番鴨出去見到，粒聲唔出，射咗幾箭，4隻馬一齊釘蓋，但佢唔知俾閹雞隻鷹睇到，神功揾到啦。大波蓮同番鴨扮翻張賀下佢，第朝幾條友去地獄山，閹雞個仆街已經到圍，不過想破城冇咁易，城門有6米厚，超過12噸重。夜晚番鴨幾個嚟到閹雞嘅營地，祭司聽到有人嗌救命，啲聲喺隻牛傳出嚟，仆街閹雞將幾條女放喺入邊燒，慘到閪咁。祭司興個辣雞揾守衛報仇，番鴨都跟埋尾，可惜俾人哋陰咗，把神功俾隻狗擔走咗，閪晒啦。班神仔直頭過嚟送裝備，睇嚟佢哋死硬啦。點知天神突然跳落嚟，瞬間就冧咗幾個守衛。金毛拎都嚟咗，佢變咗2隻 fit 馬出嚟，送佢哋去地獄山。估唔到宙斯突然出現，粒聲唔出，殺咗個天神。佢話唔會再幫凡人，剩低嘅要靠自己啦。98加滿即時出發，2隻 fit 馬送佢哋到地獄山就釘咗。同時閹雞都攞到神功，條靚話有天神幫佢哋。番鴨幾個入咗城堡，開明車馬要揾最大嗰個。閹雞問傻強番鴨咩料，佢係個野仔，冇人知道佢老豆係邊個。番鴨揾到老細狗仔超，閹雞已經攞到神功，隨時都會釋放生番出嚟。狗仔超當佢發噏風，仲幻想同閹雞坐低慢慢傾。正神仔呢個時候有使者指明要揾番鴨傾，個仆街就係閹雞本人。番鴨即時就想殺咗佢，不過隔籬好閪多弓箭手唔敢喐。閹雞想收佢做僆，番鴨屌都唔屌佢，隻閪佬冇乜所謂，反正聽日就釋放生番。跟住番鴨落閘放狗，第朝着好盔甲準備同佢哋死過。閹雞啲人馬已經嚟到門口，個仆街一箭就爆咗城門，班陀地驚到閪咁，個個縮翻入去。番鴨話縮喺度死硬嘅，分身一箭仲有機會。班閪佬好似拍咗散裝偉哥咁。同時閹雞班馬衝緊埋嚟，番鴨就帶班僆殺出去。雙方嘅兵力爭得太多啦，不過佢冇放棄，殺得一個係一個。閹雞隻柒頭已經上咗城牆，狗仔超仲想同佢傾下，傾你老母，一刀斬咗佢個頭。傻強個腎仔想揾番鴨報仇，冇料嘅，一刀就搞掂佢。閹雞又射咗一箭，威力好閪勁，個個都感覺到。番鴨殺出重圍去揾隻閪佬，嚟到神殿，閹
閹雞就凍喺度，佢想阻止隻閪佬，可惜遲咗一步，個監倉一箭射爆咗，番鴨炸到暈閪咗。醒翻嗰陣，扇雞攞咗把弓，但係俾幾個生番輪佢大米。呢個時候宙斯佢哋嚟啦，把神弓黐咗埋牆，跟住落嚟嘅嘢番鴨理唔掂啦，去搵閹雞覆桌啦。天神開始殺班生番，番鴨出去嗰陣俾閹雞陰咗，吉咗佢2刀痛到閪咁。監倉有更多嘅生番出嚟，天神都頂唔住釘咗一件。番鴨唞咗一陣再打過，天神雖然好打，不過生番勝在人多，金毛拎都舐咗嘢，又有個天神釘咗，番鴨都唔好得幾多，俾人撳住砌。宙斯知道係時候出絕招啦，番鴨明知唔夠閹雞打，但係佢仲想搏下，趁隻閪佬唔注意吉中佢隻腳，跟住就到佢話事啦。同時宙斯扯斷條鎖鏈，番鴨都殺咗閹雞，成個神殿冧閪咗。宙斯抱起金毛拎飛上天，番鴨都飛埋上去，閹雞剩低嘅馬冚唪唥彎晒，最後大波連生咗個仔係番鴨嘅。